好啦，講咗個網友啊，近排嚟講咧，我有個社交媒體叫 Chief， 係咪讀 Chief 咧？Chief 定係 Trust 咧，我都唔撚知。唔好意思，讀得書唔多。不過話你啦，我生哥嗰陣時咧都未學過呢個 terms。咁話説嚟講咧，近排我喺社交媒體度咧就開個 post 啦。嗱，利申啊，其實咧我不嬲咧都喺唔同嘅社交媒體度咧就開 post 啊、拍片啊或者留言嘅。只一個係呢個吹，我稱為吹啦，喺個吹嘅呢個社交媒體度咧，係近排先開始活躍起嚟嘅啫。點知我一係唔拍片開 post， 一開 post 就正所謂一石激起千重浪。當日有好多友仔咧就留言啊、俾心啊、follow 咁樣啦。呢啲網友係多謝佢嘅，但係啲網友嚟講咧，正所謂族大有乞衣，人多有白痴，就一撚樣嚟講咧，梗係唔生鏽屌柒我咁樣啦。嗱，我唔係唔俾你屌柒我嘅，相反覺得正常添啊。因為咧，我睇連啲撚樣屌柒我啊，或者串鳩我留言嚟講咧，我係笑撚咗嘅。嗱，如果換做以前嚟講，唔使太耐㗎。如果幾年前嘅話咧，我見到撚屌鳩嘅話咧，我會屌到啪啪聲，屌撚翻轉頭㗎啦。不過嗰撚樣嗱，想三樣嘢。第一，正所謂不知者不罪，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你班仆街，我聖經話齋，哎呀，上帝饒恕你啦，佢哋唔柒識，相同道理。你班咪友仔，好話唔好聽，如果後生仔女嘅就腦部發育未健全。如果幾廿歲嗰啲咁低 B 嘅説話咧，你班撚樣啊就係發育不健全啦，腦部係咪咁講啊？咁anyway啦，其實本身嚟講咧，你係想屌佢咩？如果以前嚟講，我一定要屌柒佢哋嘅，但係依家嚟講咧，我人慣撚咗啦。我唔係驚你乜撚嘢，只係一個我係覺得人生在世，百世修為同船渡，千世修為共枕眠。嗱，我同啲靚女咧有冇共枕眠嘅機會就唔知有冇啦，但係起碼嚟講，百世修為同船渡，起碼同啲網友啊 friend 嚟講咧，我哋經歷過100世啊，先有乜緣分。我屌柒你，你屌柒我，所以嚟講咧，我好珍惜大家彼此嘅關係嘅。當然，早梗係支持我，唔好屌柒我啦。你屌柒我嘅話咧，如果屌我嬲嬲地嘅話咧，我哋都會屌柒你嘅。咁 anyway 啦，又係講句啦，其實我懷疑好多撚樣咧，都係之前積落啲仇家或者食花生友嚟嘅，唔緊要，又係嗰句。信者永信，不信者永不信。嗱，同埋講下撚樣啊，話講係掠你啊，話冇做啲能力啊。想第一樣嘢，又係3樣嘢啦。第一，我口窒流口我都唔撚想嘅。第二，我要食緊埋藥添。咩藥嘅話咧，大家詳情留意我之前嗰啲拍片啊、直播就知咩事噶啦。第三樣嘢，仆街，你班樣屌柒我，真係證明好似啲外國撚咁樣樣。啲外國撚咁知唔知外國啊？咪屌柒嗰啲唔愛國嘅撚樣咯，相同道理啫嘛。所以唔緊要嘅。你聽唔清楚我講嘢嘅話咧，就撩乾隻耳仔，聽清楚我講嘢。如果我嘴能力有問題嘅話咧，你就都可以調查我嘅。不過你想小心自問，你嘅能力係咪高過我先咯？係咪咁講啊？好係咁。